前文再續，書接上一回。上一回我哋講到白來江呢條道友仔話學人打老虎喎，我哋放低呢條契弟唔好講住，我哋嚟睇下吳道觀。只見佢一路執緊拜神啲嘢，就一路話：咁多位大佬，大家一齊寫低個名，同上蒼燒黃紙，呢個結拜就禮成噶啦。唔知你哋邊位做大佬呢？大家聽到就話啦，咁梗係西文哥做大佬啦。西文哥話：黐線，結拜呢家嘢梗係計年紀噶啦，應仔嘅年紀最大，應該係佢做大佬噶嘛。應伯爵話：咁點得噶？你要我做大佬，即係玩我嘅啫。佢心諗，做大佬出嚟食飯咪要埋單找數，咪搞我。何況而家結拜唔興計年紀噶啦，邊個有錢咪邊個做咯。更何況我又唔係年紀最大，我做大佬邊度夠西文哥咁有頭有面啊？我哋咁多個人都睇你頭，我求其做二佬得啦。隔籬謝希大都幫口，係咯。我都認為應該西文哥做大佬先啱數，就係咁，你一言我一語，西文哥就應承做大佬啦。咁應伯爵就二佬，謝希大就排第三，花子虛因為有錢就排第四，其餘嘅就跟年齡排。正所謂有錢就食天鵝肉，冇錢就食豬腩肉。而家出嚟玩結拜都係睇錢嘅啫。就係咁，吳道觀跟住次序向天讀咗大家個名，呢個結拜就禮成啦。儀式結束咗之後，大家就開始飲酒食肉啦。西文哥坐最前，其餘嘅就跟次序坐。吳道觀就喺隔籬陪飲。講起身，吳道觀今次都幾識都啊，將今次嘅酒會搞得有聲有色。就係咁，大家飲咗幾彎，酒意正濃。大家都猜得好高興，又有人揾咗幾個囡囡過嚟跳舞助興，場面非常香豔啊！呢個時候，西文哥個工人阿斌仔急急腳咁行咗去西文哥隔籬話：老爺，二兩叫小人嚟接老爺返去，佢話三兩唔係咁舒服，叫你返去睇下佢喎。西文哥心諗：搞錯啊！而家幾點啊？我都未飲夠，玩嘢咩？把口雖然咁講，但佢都企咗起身。咁多位兄弟，我個三兩唔係咁舒服，我要返去餵妻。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一聽到西文哥話走，花子虛就話啱啦，順路兜埋我。應伯爵心諗，呢兩條大水喉走咗，一陣唔夠酒飲，邊個去買呀？我冇裝戶戶送喎。於是就拉住花子虛話：西文哥架車冇位啊，你陪我飲多陣啦，我兜你啦。喺呢個時候，李平兒個工人都走嚟催花子虛返屋企，咁冇辦法啦。西文哥就同花子虛一齊坐車走咗啦。而其他兄弟都食到飽飽，飲到醉晒，一個二個攤晒喺度。西文哥返到屋企就問月娘：嬌兒咩事唔舒服啊？老公，我吹水啫嘛，我唔想你飲咁多啊，咪叫斌仔你話嬌兒唔舒服咯。西文哥聽到呢度都冇再講嘢，可能佢心入面都明白，再咁飲酒法，可能真係會變成一條永久性嘅芝士腸。幾日之後，應伯爵又去咗西文哥屋企 hea。西文哥問佢：應仔，你哋嗰日飲得爽唔爽啊？應伯爵話：梗係爽啦！呢個五加皮加綠茶真係正啊！啲囡囡又玩得夠放，就係咁就玩到凌晨。我返到屋企都劏咗幾鑊啊！西文哥話：你都唔好飲咁多啦，人出酒你出命，睇住個腎啊！應伯爵話：大哥講得啱，腎虧呢家嘢真係唔講得少。好啦，應仔，咁早嚟搵我，食咗早餐未啊？應伯爵想講未食，但係又怕樣衰喎，就咿咿哦哦話：你估下？西文哥心諗：未食咪大大方方出聲咯，成條女咁。於是就叫咗下人去整早餐啦。應伯爵唔想俾人覺得佢貪人份早餐，就話今次嚟有大單嘢想講喎。西門慶話：
咩事咁大單啊？應伯爵話結拜嗰日吳道姑咪話山上有老虎嘅，俾人打死咗啦。西文哥話：What？俾人打死？吹水，我唔信。應伯爵話：我先頭聽到啊，我都唔信㗎。呢個人有名有姓，品質保證，姓武名寵，排第2，叫武二郎啊。講到呢度，啲早餐都到啦。應伯爵見到連鮑魚都冇隻，又唔係咁想食，於是就同西文哥講：聽聞今日會有花車巡遊，歡迎打虎英雄喎，不如我哋去酒樓嘅2樓坐低睇下條友咩料啦。西文哥應咗一聲：好啊，去飲茶咯。開正應伯爵嗰飯啊，佢心諗又可以食好西啦。到底武松係點樣打虎嘅呢？我係無與倫比，我哋下次再講。